早上好啊，老鄧。早上好啊，耳仔。上一期咧，我哋就冇拍房啦，今期要拍下房先得喎，冇乜人睇啊。上期食雞，上期其實我係偷懶啫，係攝咗上去啊。係冇辦法。今期咧就我哋睇一個一房一廳無敵海景嘅單位，但係添啊，唔係觀海圈喎。邊度啊？聽海圈啊？聽海圈無敵海景喎，見過咩？睇過，價錢好貴嘅喎，我印象中。點講咧？我覺得還可以。講緊性價比極高嘅一套，應該目前嚟講，咁個海景面應該係最性價比最高嘅一套。即係關鍵詞呢，就係無敵海景。然之後聽海圈嘅，聽海圈嘅無敵海景，一房一廳。係 OK， 我哋去睇下點樣嘅。OK，let's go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嚟到呢個橋頭呢個位置啦，你可以見到，喂，今日啲水都幾靚，天氣好真係唔一樣啊！正啊，綠色嘅，正啊正啊正！有冇魚個魚仔啊？有，我喺呢度釣過魚噶。有咩魚啊？羅非仔咋嘛？羅非仔咯，仲有嗰啲鱸魚，但係鱸魚好難釣，唔食唔開口啊，唔知點解。我前幾日仲見到俾人曬魚缸。啊，呢一邊嘅話係2期個橋頭啊，同我哋之前行嘅嗰個3期電影院個橋頭係唔同嘅。係啦，咁啊呢邊咧，其實呢條路啊都幾舒服嘅，好適合散步嘅。咁啊喺呢度嗱，你呢啲係一流嘅一個景色啦，喺度 hea 下咁，哇，好正啊！你唔好講，係咪啊？一樓大個花園仔係唔同啲嘅，有個大花園喺度咯，圍合式嘅一個佈局係咪？咁啊呢邊咧就你可以見到嗱，呢啲真正嘅咩小橋流水啊，人家係有呢啲感覺啦，係人哋嘅家，各位觀眾可以成為自己嘅家喺度。係啊，咁啊呢邊咧就呢條分界線啦，呢度呢一紮就係3期嘅聽海圈3期嘅。啊，我哋都同大家順便講下啦吓。跟住艾美酒店啦，呢個背後過嚟，哇，今日真係曬到我可能有啲黑咯。唔係，近排天氣都好好啊，因為廣東呢邊嘅話，佢就係凍咗2-3日啦，係啊，然之後又升翻氣溫啦，而家20幾度啦，18度，係今日18度到22度左右。南方真係一個比較適合宜居嘅地方嚟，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近排我哋都好多北方嘅朋友過嚟呢邊置業或者租房嘅都有，咁啊按需購買，按需租咯，係。然之後門口就係戲院啦，應該冇有邊個小區可以做到咁嘅樣嘅。嗰個打咩球啊？耳仔嗰度我都唔識嘅，壁球吧？要壁球啊？係，唔知叫咩球。然之後我哋到小區內籠啦。好啊。嗱，呢個門禁一門一關嘅啊，謝謝啊。然之後近排戲嘅話，好似嗰個《鬼滅之刃》好火喎。不過香港嘅朋友應該好早就睇咗啦。國內嘅話，日產㗎？唔係日產嘅。然之後國內嘅話係11月14號先上演。然之後嘅話呢個戲院都有得睇，40零蚊一張飛吧，同市區嘅價錢係差唔多。抵到爛。係，我前幾日先睇完，起碼慳翻個車費啊。係啊。然之後可以相當於包場睇咁嘅樣噶啦。而家呢度呢就係3期嘅園區裏邊咯，可以睇到即係成個足球場咁大。唔使驚啊，仲有個動物喺度守住呢塊草地嘅。係嘛，長頸鹿係嘛？係，幫我睇住佢。OK， 咁我哋到嗰個單位樓下啦，我哋閃完上去睇下嗰個單位係點樣嘅，嗰個無敵海景一房一廳聽海圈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上到嚟呢度咧，你可以見到32樓啊，佢總高係33層，即係而家呢個係一個鳳凰層嘅一個單位。我哋國內興講鳳凰層，唔興講置頂樓噶吓。係冇錯，嗱，你可以見到呢個園區就係我哋啱過嚟嘅，有隻鹿喺度揸 fit 人去啦，係嘛？長頸鹿係，咁啊嗰邊係貝塞斯國際學校啦，亦都係貴族學校啦，所以佢呢度咧萬象嘅配套，佢呢度從幼兒園讀到高中，即係高3 12年係咪？計翻落15年，計翻落嚟咧，要花費差唔多700幾萬嘅，700幾萬，係，即係拉平均一年嘅話要去到50萬上下啊。未講幾梯幾戶喎。哦係，呢邊係2梯7伙噶。咦，仲有人裝修喎？2梯7伙，咁啊你見到呢邊咧就有3伙人，3戶人家。呢度咧就佢聽講係拆咗佢重做嘅，
即係抌咗華人啲裝修，然之後重新裝修。係就按照自己嘅風格嚟做嘅。好，咁啊呢邊咧就4火。咁咧而家我哋睇呢套咧就係最邊邊嘅，個門亦都係分開嘅。呢一邊嘅最邊邊。係啦，咁啊呢一個咧呢個產品咧就係75方，就係750尺。750尺。咁咧你見到入到嚟咧，嗱冇錯嘅啦，俾埋地單你睇下，就係呢個房啊。我哋呢老老實實。有冇欠費啊？冇欠費吧？冇欠費嘅，呢個係一個通知。檢查即係燃氣檢查嘅。係啦，咁啊入到嚟咧，你見到嗱。佢成個風格咧，呢度係已經係裝修好嘅。下邊咧就係鞋櫃啦。嗱，呢啲板材可以隨意增減嘅。咁啊，呢度可以放幾對鞋？一層就最少都4對啦。呢度有5格，20對鞋最少啊。好。咁啊，上面咧亦都係隨意增減嘅。呢度已經係總閘嘅位置，因為板攞走嘅。OK。啲價位做得好靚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乾濕分區嘅洗手間啦。洗手間嘅一個位置，你見到啦，佢鏡面咧，全部都係用呢個科立品牌嘅。由此打開啊，幫大家望一望先。別有洞天，好新淨喎，好似冇點住過咁。係啊，呢度咧就係20年交樓嘅，到家下5年啦，5年時間。咁下邊咧全部都係放一啲雜物嘅位置，已經做好晒啦。呢一邊就淋浴間啦。佢亦都有抽風機嘅嚇，抽風機加窗。窗就唔算好大隻，但係咧都算係有一個名位㗎，名位咯，都係名位㗎。咁啊，廁所唔好睇啦，係咪有冇講啊？呢啲樓就係一個開放式廚房啊。佢呢套樓同大家講下，佢出租過嘅，所以咧就可能會即係處理啲即係要執佢嘅，簡單執。嗱，你嘅燃氣位啊，呢啲全部就係重新清洗啦。你呢度見到一個白磚嘅品牌電磁爐啦，電磁爐嘅位置其實可以做成雙露頭都得嘅，我覺得真係兩邊砌一砌嘅，兩邊砌佢。裝翻個光波電爐，哇！炒菜都靚仔，最緊要煲湯得啊嘛！我哋講係飲湯。嗱呢度嗱零零散散嘅位置放噶，而且佢全部咧呢個升級咗嘅，都有呢個通風透氣嘅一個系統啊！包括嗱你睇見咯，下邊櫃呢啲地方係防曱甴嘅。點嗰隻位置咯。係 ，OK，點咗？影咗，俾大家睇下，因為3期咧，坦白講真係要講細節嘅，真係要講細節。唔係，係好多觀眾過我哋啲視頻。太求其啦，係冇影到啲細節位俾大家。因為我哋咧，即係適合咧現場講解，即係視頻講解，始終都有啲拘束啊，始終有少少拘束。因為望住鏡頭會怕醜啲，係啦，有陣時老豆唔係咁嘅。嗱呢啲咧就可以見到呢個鋁箔紙啦，佢全部係做咗呢個防靜電處理嘅。今日佢呢個就一個星盤，呢個星盤就相對嚟講細啲嘅嚇，佢係正方形嘅圓弧形嘅。跟住呢度放一條。要俾個參考物，大家咧可能最多放一隻8斤嘅雞啦。都好問水喎，8斤嘅雞，我覺得。8斤嘅雞唔係100幾斤啊，8斤啊。然之後上面都可以做一排櫃啦，係大家中意咯。咁呢個呢個位置咧，佢係放呢個雪櫃位嘅。雪櫃位插蘇嗰啲嘢都係整好咗噶啦。呢個空間同大家講下之前老豆已經量咗啦，大概80公分左右。80公分左右，所以你可以放一個雙門嘅。亦都可以放一個單門嘅，都冇問題。甚至放一個矮啲嘅，同佢齊平嘅，都 OK 嘅。風感誘人。呢個位置好闊落。咁呢邊咧，佢咧就正常嚟講，其實應該做一個餐邊櫃啦，係咪？我相信好多人都係咁嘅。咁拍埋去，啱好餐邊櫃咧，同呢個尺數係完全相同。呢度係35公分啊。35公分咁做一排落嚟，就啱好做到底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餐台位置啦。你可以見到餐台位置咧。佢家因為佢出租咗，所以佢買啲最簡單嘅一個家私，可能都甚至係二手家私就直接俾佢用噶啦。咁正常如果你買翻落嚟咧，你可以放一條，大概呢個位置到呢度可以去到2.4米嘅一個大方台，亦都可以做一個小圓台喺度容納6個人食飯，完全係綽綽有餘。我覺得最靚嗰啲係做嗰種而家嗰種可以折疊嗰啲台係最好嘅。又得，又得，即係方台變圓台嗰啲。坐10個人都 OK 啊，嗰種。我見咗甚至一個係即係佢係多功能嘅台啊。佢呢邊接出嚟就喺呢度食飯嘅。平時正常嚟講呢度係一個辦公台。點解佢放喺辦公？你睇呢個 view， 你就知點解佢咁操作啦。佢覺得瞬間放鬆，即係工作效率都會高啲啦。係啦，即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石台，跟住再加到接一個餐台。因為佢平時我有個業主咧就得。兩公婆就喺度做嘢，今日佢個男咧，即係男主人咧，就喺呢度工作嘅，唔使喺陽台度曬啦，係咪？個廳介紹下呢個客廳啊，客廳個開間忘記同大家講下，差客廳呢個開間去到3.9米嘅，
3.9米啊。咁啊刨去長睇最少都仲有3.75米啊。OK。咁啊呢個坐喺度睇電視，望住呢個海，好正嘅，呢個戶外嘅，掟翻出去唔理。咁我哋講下呢個細節方面吓，嗱佢呢度全部插蘇已經有晒噶啦，而且咧佢做咗呢個內藏式嘅，啲線啊從上面咁整落嚟，即係呢裏邊吓完全冇問題嘅。而且咧成屋咧你可以見到啦，佢係增加咗一個主燈位位置，嗱呢度已經放咗啦，其實呢度都有一個嘅。呢個係有個窿位，呢個係餐廳嘅主燈位。係啦，只不過佢冇咁做，所以咧周邊亦都係做咗呢個氛圍燈，呢個射燈，空調已經整咗。哇！呢套空調有睇起身有啲咩喎？有啲舊喎。係咁啊，嚟到呢邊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。衣櫃咧其實擺布係兩邊㗎，有好多人咧都係擺喺呢度，亦都擺喺呢邊都有可能嘅。兩邊啊，反正嗱呢個衣櫃俾大家做一個參照啊。從呢度從窗簾呢度開始。一直到呢度啊，一直到呢度啊，足足接近3米。OK， 接近3米。如果呢一面仲誇張，去到3.78米嘅，就係放呢一邊下一個衣櫃。咁啊，將個床要拍出啲啦，因為呢度兩個床頭櫃位置啊，你攞少一個得啦，係咪？攞少一個得啦。呢張床嘅話，1.8米床，標準1.8米床，係啦。咁啊，空調喺呢度啦，係咪？係。喂，空調都未裝喎，真係出租呢條友啊，係咪先？邊有假出租先得㗎？租肯定租㗎啦。為呢個戶型相當市正喎。係啊，呢個戶型好市正啊。咁你都見到嗱，佢一方方正正嘅一個臥室咯。係啊，咁啊佢呢個臥室同埋呢個餐廳咧，呢個客廳咧，全部都可以面陽嘅，開陽嘅。我哋佢景色好靚，係影下個景俾大家睇下先咯。係啦，呢一邊係一個南偏西少少嘅，可以望晒幾乎全景噶啦。哇！直頭全景啦，你睇側側地仲望到沙灘，呢邊就同艾美酒店平齊嘅景觀。係別墅區、華潤大學、沙灘公園、綠道，哇！呢條綠道咁睇就好靚啦。係今日天氣好好啊。係啦，感覺好似連綿不斷咁嘛。係打側少少就咁嘅樣啦，如果打正嘅話就係咁嘅樣。唔係喎，你而家呢個角度咪同我哋無人機差唔多啫喎，講真。係啊，我無人機都係飛到100米左右嘅咋。呢啲係咪叫咩？上帝視角啊！好靚呢個真係。然之後要廣海嘅話，退潮係喺呢個位置，呢個位置可以直接廣海都得。然之後魚仔推薦個比較好嘅釣點啊，即係如果有釣魚嘅朋友，就係呢一度一個角落呢度，同埋呢一度。魚情會比較洶湧啲，要唔要偷偷地釣啊？唔使。然之後呢個露台同大家講下啦，有8米長吧？係8米，足足8米。然之後2.2米闊吧？係冇記錯，2.2米係2.2米闊。反正放一個戶外嘅喺度飲茶，如果冇咁曬嘅情況下，係好正嘅。因為佢呢個咧事關佢係正南偏少少西，跟住咧基本係正南噶啦。又夠高啊！越過呢個烏山頭山脈，所以佢呢個採光通風啊，直頭係太陽曬到入屋嘅。係，所以如果中意陽光猛啲嘅，又中意海景嘅朋友，呢套冇錯過。真係正。佢對比起觀海圈嚟講咧，佢個視野會更加開闊啲，然之後可以睇到嘅嘢更加多啲。我覺得冇咁齋啊嘛，係冇咁齋。如果觀海圈齋望大海嘅啫喎，有冇睇？係呢一邊嘅話可以望海、望河。望公園、望山、望別墅，係呢個景色會複合好多喎。係啊，你睇成個好似真係，你睇呢個位置咧，真係基本全部睇晒，甚至睇埋對面嘅跨海大橋啊、順利銀灘啊、順寮灣啊、雙月灣啊，睇晒啦，講真。即係將成個小徑灣睇晒。插支旗喺呢度係咪？咁講好似我揸 fit 咁喎。咁唔係文明社會。係嗱，然之後呢套房嘅話，差唔多到最關鍵嘅環節啦。呢套房你坐下啦，太晒啦，係晒到不得了。因為老鄧長得多啊，年紀大啊，佢跟住。然之後呢套房嘅話，積數同大家重申下。呢套房咧就係產權面積啊75個方。即係750尺左右啦。咁佢原先買入嚟係幾錢噶？呢套房價錢就貴咯，好似去到130幾萬噶，而且當時搶破頭啊。係，因為佢呢個戶型呢個戶型啊，對比於其他嗰啲一房一廳嚟嘅講係市正好多嘅。係，佢係方方正正嘅，而且佢當時開盤嘅時間咧就係18年，交樓時間20年，18年你都知大家知咩事情噶啦？呢啲咁嘅樓層，講真，你好睇佢細則啊。
飲茶都飲到飽啊！呢個雙合同噶，16,000、17,000啦，均價差唔多要。要啊！跟住佢仲要咩咧？佢仲有裝修合同咧。以係。前要2個合同先可以買到呢層樓嘅。咁而家賣緊幾錢啊？呢套房而家一口價咯，宇仔你講嚟73.8萬。哇！啊， 73.8萬，係直接辣低佢，係真係起對半啦，差唔多。直頭對半直啦，頭對半啦呢套房，直頭對半係你冇睇佢即細啊，但係佢當時買翻嚟貴。係啊，因為佢3期咧，佢同即係我哋呢邊嘅觀海圈6期，當時價錢係持平嘅，價錢持平。因為佢呢度點解貴咧？其實同大家觀眾講一下，有幾個原因咯。一個咧就係佢一個板樓設計啦，你都見到佢真係做到南北通透嘅。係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佢呢個裝修嘅一個質量，剛啱老鄧特登點解同大家講啲細節咧？因為佢確實佢個標準會比其他期高啲啲嘅，呢個真嘅。其實最緊要，我覺得咧就係外邊呢個景啦。係呢個。如果佢當時買翻嚟係100萬嘅話，個景呢度起碼就係60-70萬。係啊，雖然即係而家呢個市場咧，好多朋友咧就話，老鄧你唔需要同我講價值點，你同我講幾多錢得啦咁。係，而家就73.8。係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合理嘅，你呢個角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買華潤嘅房咧，你就唔可以齋睇佢嘅價錢，因為佢即使佢再平，都會比周邊貴少少。畢竟佢始終都係惠州天花板。係央企。係啦，所以咧，而家呢個行情買呢度咧合適，點解咧？因為佢之前咧就相差50%，今日可能加下嚟講咧相差30%，而且呢個30%以前咧就可能相差50-60萬，加咧就10-20萬。相差，咁你會點揀啦？係咪？我相信你都會多花少少錢買一個舒適呢個環境。轉一轉。今日人哋問你喺邊度住啊？我冇啊，惠州天花板嘅。當時呢個喎，好似有啲囂張喎。係 OK，咁各位觀眾睇，仲有冇其他疑問對呢套房嘅話，可以加下老鄧個 WeChat 呢個位置，係或者喺下面留言俾我哋都得，我哋見到會第一時間回覆你哋噶啦。如果你哋真係想睇嗰啲3-4千蚊嗰啲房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揾機會 check 睇各位觀眾嘅意思啦。因為我哋比較懶啊，懶得行去其他小區。又唔係主要有多嘢做，咁啊平時而家呢段時間，特別11過後，即係買房嘅客戶會好多。係呢個真係，而且其實我哋下次揾一期可以出一期過戶嘅情況俾大家望一望都得。好啊，好多人覺得真係咪你哋成日吹水喺度，係咪？我哋用事實說話係最好嘅。係，你過戶最多噶啦，到時下個星期睇下你有冇過戶嘅。咁咪到時整個影咯，咁啊過戶下。過戶個流程同大家講下咯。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視頻就到呢度啦。各位觀眾有疑問隨時問我哋哈。OK， 我哋下期再見。我係魚仔，我係老鄧。咁我哋係逢周二、周五去更新嘅，睇到呢度嘅朋友記得 follow 翻我哋嘅頻道啦，你嘅支持係我哋成長最大嘅動力。好啦，咁我哋呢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拜拜，拜拜。